噴俾大家睇。咁大家見到呢度兩個拎琴啦，呢個就係黑色，嗰個就係咖啡色。我哋底色就做咗大概3浸到嘅啫。咁正常嚟講咧，其實噴6至8浸就比較好。一來保護作用好啦，二來搣落嚟嘅時候如果你口度夠厚嘅話，會搣好多。咁而家我哋今日最主要就係示範幾隻特別嘅效果，呢啲全部都係噴咗底色之後再加上嘅效果。而家阿 Sam 就會示範銀色嘅金屬效果。係，唔使咁辛苦啊！你拍片啊！咁大家見到阿 Sam 都係慢慢輕輕咁樣一陣一陣咁噴上去，咁每一陣都係咁，唔需要話噴好多，輕輕咁樣就 OK 啦。咁大概等10分鐘左右，然後再上第2針。咁而家等嘅時候就上第2隻色。呢隻就係金色嘅金屬效果。咁而家就係上埋光靈 Glossifier， 就好似市面上嘅力架咁。咁大家見到阿 Sam 頭先噴嘅時候咧，會加一個呢個咁嘅 trigger。咁有乜用咧？就係俾大家噴得舒服啲同埋易掌握啲咯。因為如果你唔加落去咧，其實你咁樣噴咧，噴幾下你嘅手已經好攰啦。咁有呢個會舒服好多咯。睇下大家到而家目前為止有冇咩問題咧？